帶大家觀眾參觀完個單位之後咧，我想喺度做個宣傳嘅。咁公司喺4月拍攝完嗰個電視節目咧，將會喺6月7號晚上8點鐘喺開 TV 31台去播出嘅。咁希望大家去支持下，收看一下啦。大家好，我係 Donald。咁今日呢條片咧係會有2個完成作品俾觀眾睇下嘅。咁首先咧，我依家身處個單位咧，佢嘅戶型係非標準式十字形，就面積大概有230尺左右。咁我依家喺個玄關位置啦，一打開入嚟呢度咧，咁右手邊呢度首先會有個高身櫃嘅，上面咧係存放雜物，中間空格咧可以俾佢放翻一啲翻到嚟屋企嘅攜身物品啦。咁咧下面咧就可以擺鞋啦。咁喺高身櫃嘅轉角位置，我哋做一啲小圓邊啦。咁行過嚟呢度咧，上面呢個高櫃咧，主要係掛衫為主嘅。咁櫃桶咧，陣間大家可以見到位置喺邊度，我會再解釋俾大家聽。咁下面呢個空格咧，其實係畀將來屋主咧可以擺放一啲長者嘅用品嘅。因為呢個單位咧，佢係由兩母女居住，咁媽咪咧嗰個年紀其實都有翻咁上下啦。咁其實佢會有一啲生活用品咧係需要存放嘅。咁所以我哋都做一個好大嘅空格，可以方便佢攞啲用具出嚟使用嘅。咁剩翻上面咧就真係掛衫為主啦。咁其實我覺得呢個則咧相對上係非常實用嘅。大家都可以見到剩翻呢邊牆身咧，其實嗰個設計啊，去日後將來可以擺放好多活動嘅家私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呢度咧係可以擺放一張活動嘅餐台。咁其實食完飯之後咧，張台都可以收埋擺翻入去呢個空格入邊都冇問題嘅。好啦，咁我行過去先。呢度形成咗個客廳，咁後面係護牆板啦，都係用翻一啲奶油風同埋卡其色啦。咁我企喺度嘅位置咧，日後將來係會擺一張碌架床嘅。咁阿女咧就會瞓上格床，咁媽咪咧就會瞓下格床。咁由於呢個位置咧會有一張碌架床出現，咁所以今次我哋喺床尾嘅吊櫃咧就唔可以做掩門啦，就只可以用趟門嘅。咁啲趟門其實 size 唔係好大隻啦，咁好輕鬆咁樣可能咁一撳少少，用少力咧就可以好輕易咁樣可以打開佢噶啦。中間呢度都係俾屋主佢將來有啲小盤載去擺放嘅。咁嗰度呢邊咧就係一個高身嘅電視機櫃啦。中間呢個玻璃空格咧可以擺啲飾物去啦，等呢組櫃冇咁悶啦。中間呢度就係有一個50幾寸嘅電視機空格。咁呢個平面同樣都係可以擺到router 啦，同埋啲機頂盒嘅。為咗出入安全起見咧，同樣呢個櫃嘅側身都係做啲小圓邊啦。咁大家可以留意到咧，其實我哋啱啱所講嗰2組櫃咧，係比原先嗰個牆身間隔咧係伸延咗出嚟嘅。咁點解會有呢個動作咧？就係如果我就翻啱啱嗰幅牆嘅 size 去做呢個櫃咧，咁變相其實嗰個電視機嗰邊咧個櫃個闊度咧會相對上係收窄，咁令到其實可能我出嚟個組櫃嘅比例會相當奇怪。咁所以我哋可以喺呢個位置咧就將組櫃伸延，但係都唔同樣地唔阻呢一邊嘅出入嘅。呢度大家可以見到房署一隻無障礙通出入嘅廁所門。咁然後呢度會有本身有個凹位出現咗，咁上面咧就都係儲物，下面就可以補充翻一個位置做一啲櫃桶，俾屋主佢可以擺放一啲摺衫。帶觀眾參觀一下浴室範圍啦。咁今次好簡單，只係幫客人換咗潔具，同埋喺坊間買咗一個鏡櫃同洗手盆櫃翻嚟安裝。廚房方面，大家可以先見到一個 L 型嘅吊櫃同埋地櫃啦。咁呢個即有一個優點就係佢今次咧雪櫃咧都係可以放入廚房嘅。咁剩餘嘅位置咧都可以擺翻其他星盤啦、煮食爐啦同埋洗衣機。喺度講一講解我自己對呢個單位設計嘅感想啦。咁喺啱啱片段之中，我都提及過話呢個單位其實相當實用嘅。咁首先講浴室位置先啦。
佢第一個優點咧係乾濕分離。咁然後呢個單位第二個優點就係佢雪櫃可以擺翻入去廚房啦。咁剩翻嘅空間其實都可以足夠擺放剩餘嘅電器同埋潔具嘅。咁個雪櫃唔需要喺個廳揾個位置存放啦。咁最後就係呢個大廳方面啦。咁大廳呢度其實我哋除咗一開始埋手做一啲基本嘅儲物空間、儲物櫃俾屋主之外咧，咁我哋都要留意翻有一啲通道位要做翻一啲小圓邊啦，因為要顧及老人家嘅安全啦，同埋其實通道闊度都係要留翻足夠嘅，咁方便日後佢哋可以好方便咁出入啦。咁然後就係一啲可能好少嘅技巧啦，就係可能有一啲櫃嘅伸延啊，咁令到出到嚟嘅效果，啲高身櫃嘅比例會美觀啲咯。咁剩翻嘅空間就係其實可以留俾屋主佢去自由發揮啦，去添加一啲餐台、餐椅、梳化同埋床架等等。帶大家觀眾參觀完兩個單位之後咧，我想喺度做個宣傳嘅。咁公司喺4月拍攝完嗰個電視節目咧，將會喺6月7號晚上8點鐘喺開 TV 77台去播出嘅。咁希望大家可以支持下，收看一下啦。最後緊記就係記得繼續讚好、訂閱同埋分享個頻道啦。多謝晒。